諗我唔會再嘔噶啦。不過多謝你哋。喂，如果係多謝嘅，淨係講就無謂啦。不如請大家 happy hour 咧。行啦。去邊間啊？係啊，其實大路啊。揾間有嘢食嘅好啊。媽咪，原來我直覺真係錯㗎，係你啱啊，係我自己太大壓力咋。我知我啱嘅。媽咪，做咩手唔凍嘅？你幫我睇下，因阻差辦公，你拉嗰個犯係咪蛋撻仔？笠住個頭你都知。你睇下，佢右手度真係有笪疤㗎，係佢細個嗰陣時俾滾水淥親㗎。你阿爸保佑我揾翻民安啊！媽咪啊，有笪疤咁咪點啫？咪同食笪撻唔食殼一樣啫嘛！全香港都唔知幾多人係咁咯。唔係，佢兩樣都有，仲有佢身上嗰種氣味。係咁巧兩樣特徵佢都有啊！但係你話嗰陣味根本就係你自己有幻覺。唔係幻覺嚟㗎，我真係有咁嘅感應㗎。你唔見我對第啲人有？呢啲就係血濃於水啊！媽，唔好再咁無稽啦！點解我講極你都唔信嘅啫？你係咪對人有成見先？我對佢有成見，我今日拉錯咗佢，我都即刻放佢走啦！我根本對呢個人冇感覺。無論點都好啦，我信佢就係黃文安。又再記起回憶中夢寐，是你的感情，原是一生趣味，縱是有距離，還是有顧忌，都不放棄。若有一天能好好預備，讓我的感情重遇你冷靜地，只需要看真我仍然是愛你。每次我困倦失落時，期望有你相依；每次我快樂只因你，唯獨是你不知，不想孤單去睡，從來沒